聽得唔係我清，阿媽。聽得唔清楚，做咩事啊？喺邊啊？哦，你而家喺邊度啊？我喺街咯，喺側邊喺屋企啊？啊？喺街，喺街係嘛？係哦，係咁啊！你而家講嘢方唔方便啊？把聲做咩震晒嘅？係啊，同你講件事啊。你講啦。係咁啊！你千祈唔同邊個講喎。會同邊個講啫？冇人冇物。一定要同我講明呢件事係咁嘅。啱啱我出咗啲事，咩事就啊？係琴晚同朋友出去飲酒，即係同人哋打交咗。而家我喺差館。邊度差館啊？中西軍區呢邊啊？咩話？中西軍區呢邊啊？我喺香港嘅咩中西軍區啊？中西區軍械廠。邊度話？中西區軍械廠街呢邊。中山區？我喺大陸喎，而家。你而家喺大陸係嘛？係啊。哦，係咁嘅。我跟住咧，我揾咗一個朋友，佢係律師嚟㗎，好啱嘅朋友嚟㗎，過嚟擔保我。你而家有冇錢啊？要交咗保釋金，我先可以出咗嚟啊！我淨係窮淨得錢，你知㗎。錢我哋大把，你想要幾多啊？係咁嘅，要交20萬保釋金，我先可以出嚟㗎。幾多錢話？20萬啊！20萬冇問題，你發生咩事？你原本講俾我聽先得㗎。係咁，都係同晚同朋友出去飲咗酒，同人哋打交啊嘛，打住人哋，而家佢報警。20萬你打咩交啊？死咗啊嗰個人。係啊，打住人哋，而家佢就係報警啊嘛，而家佢係差館啊嘛。喂，其實咧，你係咪俾 KK 員捉咗啊？你不如打個暗號俾我啊！如果係 KK 員捉咗你嘅，你講1、2、3，我即刻同你報警。